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MyKayDek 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實而家泰國經歷緊第三波嘅疫情啊，其實都幾嚴峻下㗎。咁我唔多唔少咧，都會令到一啲外國人啦，或者我哋香港人啦，會對於入境泰國咧有少少卻步嘅。咁但係咧，今日我都想趁呢個機會咧，去分享一下，就算咧喺呢個嘅疫情第三波嘅影響之下咧，仍然會有香港人過嚟泰國呢一度嘅。咁我呢位朋友咧，其實佢用嘅簽證咧，同以往一般嘅香港朋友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一般入境泰國咧，通常我哋香港朋友或者外國人啦，佢哋會用 STV 啦，會有退休 Visa 啦，甚至乎會有Elite Visa， 用呢啲 Visa 入境嘅。咁而今日我想分享我朋友嘅故事咧，佢就係用 APEC 商務簽去入境泰國嘅。咁 APEC 係啲咩嚟嘅咧？咁 APEC 咧就係亞太經合組織商務旅遊簽證。咁簡單啲嚟講咧 ，APEC 代表啦 Asia Pacific Economic Cooperation。咁呢個簽證咧，其實一般嚟講啦，咁最多可以喺嗰啲參與嘅國家咧逗留90日嘅，係啦90日嘅。咁而咧佢喺入境嘅時候咧，亦都會有個特別通道俾佢哋嘅。咁通常咧，針對一啲咧喺呢啲國家可以有生意啊，或者佢哋有公司喺呢個國家要成日經常往來啊，或者要短暫逗留開會嘅。咁有啲咩國家係參與咗 APEC 嘅咧？其實有好多國家嘅，咁包括咧香港人好中意嘅日本啦、台灣啦、泰國啊、越南啊、文萊啊、澳洲啊等等，呢啲國家咧都係屬於 APEC 參與國家嘅 economies 裏面嘅。咁如果你要申請嘅話咧，其實咧由2015年嘅9月1號開始啦，其實你喺呢段時間之後申請嘅話咧，你嗰張卡嘅 validation 咧係有5年咁多嘅，係有5年咁多嘅。咁申請嘅過程其實都相對上咧就冇咁難嘅，係啦。咁除咗你要填寫呢啲嘅申請表格之外咧，咁你仲要有一個好 valid 嘅 reason 點解你要去呢啲嘅國家啦，同埋你受僱公司嘅一啲推薦信，咁咧香港入境處咧就會去批核㗎啦。咁之後要等啦，我諗我上次等咧係等大概半年嘅時間咧，嗰張卡就會批㗎啦。咁批咗之後咧，其實你唔係即刻攞得嘅喎，因為咧你仲要等下其他嘅參與國家佢可唔可以批核你嘅入境。咁你譬如 for example， 我好中意去泰國嘅，咁我等到如果有泰國嘅批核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即刻攞，咁就我唔使等到全部國家批核晒都得嘅，係啦。咁其實 APEC 卡係點樣咧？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張嘅，咁就係咁樣嘅。咁咧，你背後咧，其實你見到好多嘅國家啦。咁你如果批核咗咧，佢就會寫喺你個卡嘅後面嘅。Hello， 阿 James 你好 ，James 你好啊。Hello， 你好。點啊？你隔離 hotel OK 嘛？而家？都可以，OK 嘅。係啊，咁好多謝首先你接受我呢個少少訪問啊，因為咧其實我知道你今次係用一個叫做 APEC 嘅商務簽證入境呢個泰國嘅，咁我都想睇下你可唔可以即係可能花少少時間去分享一下咧，今次你由譬如喺香港做一啲嘅文件啊、申請啊，嚟到泰國曼谷呢度素雲普樂基啦，嗰個情況其實而家係點樣樣嘅咧？申請而家咧喺泰國咧，因為我自己都摸過門釘幾次嘅，我就自己親身去咗領事館。咁但係嗰個叔叔咧好 nice 咁就話，而家你唔需要親身過嚟㗎啦。其實而家咧辦理嗰個 Certificate of Entry COE 咧，其實就唔需要親身去泰國領事館嘅。佢係有一個網址，你上網咧就可以申請嘅。咁其實如果你話申請 COE 係另外一回事，同埋申請 APEC 咧亦都係兩樣嘢嚟嘅。咁 APEC 其實時間咧就需要比較耐。咁但係大致上佢泰國領事館出嗰個 COE 嗰個 Apps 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同埋個 response time 都好快嘅。咁我由申請即係翻到即係去完領事館翻屋企再申請咧，其實係3日之內就已經批咗㗎啦。快到咁？係啊，可以好快㗎，係啊。之前有個朋友係等咗我諗大半個月咯，即係可能之前上年我講，但係而家真係方便到好多。可能我又有朋友指導過咁樣，即係話你所有文件你要ready 咁嘅時候咧，你其實你 upload 上去打完一篇嘢，upload 啲嘢上去，咁都有少少可以分享嘅方面。但係其實 upload 晒上去咧，佢真係有專人會，我星期5 load 上去6日咁去收工啦，星期1咁佢有一個 response 翻嚟，咁我星期2已經搞掂咗㗎啦。哇，好方便㗎。
咁但係之後咧，即係嗰啲譬如你做 COVID test 啦，係嘛？即係要 fit to fly。咁嗰啲 fit to fly 已經冇，即係我申請嗰陣時就已經冇咗㗎啦。fit to fly 係唔需要再揾醫生去再認證。咁其實你撈文件 APAC 撈文件嗰方面咧，你需要小心有幾樣嘢，我都自己係傻咗嘅，即係我冇睇過嘅。咁譬如你 APAC 嗰度咧，你係撈嘅時候，你需要兩面都要撈上去嘅，即係分開兩張相撈上去，或者你係可能 Photoshop 咗兩底面咁撈上去。咁我第一次俾人 reject 嘅時候咧，就係因為我以為即係我諗得佢太好啦，我諗得佢個 system 太完美啦，我以為佢睇多個 number 我就已經知道我有啲咩。其實就唔係嘅。係啊，需要兩面都要撈上去嘅。咁另外一個少少 tips 就係你撈上去，佢好似有一個 Dropbox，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用嘅 Dropbox 咁樣，佢有寫啲文件落去。但係你扯完啲文件落去嘅時候咧，佢每個佢有個 thumbnail 嘅，每個 thumbnail 咧佢有一個 upload 嗰個掣。咁你但係咧，你又要每個文件你自己再撳一撳嗰個 upload 嗰個細嘅，咁先至會過去。係啦。咁大致上COVID test 嗰度就好簡單啦，都係香港政府嗰啲自己報。係呢個簡單。咁到你譬如你上咗飛機啦，去到曼谷機場嗰個情況係咪其實都係一如以往，好似生化危機咁樣着晒保護衣？反而香港嗰邊就好少少，就冇咁生化危機嘅。可能係啊。咁譬如 check in 嗰啲姐姐啊，咁都係就咁着翻普通制服，戴住口罩。咁但係機場就真係所有什麼免稅店啊，什麼嘢都係閂晒㗎啦，都好似死咁樣㗎啦。咁如果反而翻到嚟泰國，到咗泰國嘅時候咧，就真係生化危機啦，個個都係。我見到啊，你都 share 咗啲影片俾我，都又係咁㗎啦，都係。同埋係佢 check 好多個站啊，好多個站去 screening。我差唔多係 go through 咗可能5-6個 screening 或者更多，跟住先到真正嘅移民官。就算移民官之前嗰張台，再之前10步到又有一個 screening。咁我唔知佢 screen 得咁，點解要 screen 得咁緊要啊？每個都係要俾文件，跟住先最後去到移民官嗰度吸引。你有冇特別通道啊？你今次用 APAC， 因為之前係有噶嘛，即係未 COVID 之前係有嘅。我諗而家我成班機得6個人落機，其實所以唔需要係咪呢個特別通道？其實我都已經覺得好快㗎啦，係啦，因為我搭嗰班係轉，即係唔係話轉機係中途站嘅。咁我班機係最後係去杜拜嘅，咁佢就 stop over Bangkok， 咁喺 Bangkok。就得6個人、7個人落機，好少啊，係啊，好少人。咁到 top 咗嘅時候就好快啦，咁就有人帶你去坐車，咁又唔係坐啲咩巴士，可能得6個人。咁我係坐啲嗰啲的士嚟嘅，我坐嗰啲係可能酒店安排嘅啲專車咁樣，可能係酒店安排嘅的士咁樣。咁啊一個人坐咁就好似好 OK， 好似好舒服咁樣。其實係啊，我記得啊，你要買機，咁所以冇辦法。咁的士都佢做好嗰啲保護措施都 OK 嘅。的士佢反而佢又冇着 PPE 喎，佢就真係戴口罩啊，戴 mask 咁樣。係啦，反而去到酒店就個着晒生化危機咁樣。咁一定要啦，咁多人過去隔離酒店嚟㗎嘛。咁你去到酒店，今次個酒店你第一次啦嚟曼谷嘅隔離酒店啦，你個體驗 so far overall 嘅感覺點啊？咁可能我真係有貴人帶領，有貴人帶領係有大人貴領，有專家提醒。咁呢個酒店我 so far 我俾佢個分數都幾高嘅，因為佢有一個大樓啦。間房都乾淨嘅，咁我知道我個朋友之前住同一間酒店之前係有啲飲完嘅水樽未抌嘅，咁但係我就冇呢個情況。明白。係啦。至於食方面都 OK 嘅，食物都係好味嘅，但係就係凍嘅，凍，即係佢prepare 晒俾你，但係
就 that's it 㗎啦，佢冇當 hit up。你冇嘢 hit 㗎，你除非你真係下下嗌我你食嘅時候先 hit，咁冇可能。咁你每個人食嘅時間都唔同。咁譬如佢早餐8點送到嚟，咁即係老實講，你隔離緊，你冇理由8點起身啦。咁佢8點送到嚟嘅早餐，咁我起身嘅時候都已經係凍晒。咁所以你係即係有個心理準備要 prepare 呢樣嘢。同埋我知道應該尋日定前日啊，有個消息就係你哋唔可以出外去見光喎。即係唔可以做下 exercise 散步。本來以前嘅係每日你喺做完 COVID， 你第5日做完 COVID， 係第6日你係可以喺酒店嘅活動範圍裏面行。係啊，呢個一般都會可以嘅。即係散步1個鐘頭。咁因為咁我琴日好開心啦，因為我琴日第6日啊嘛。咁我打電話俾咗，我幾時可以走？我幾時可以 check？佢話唔好意思啊，泰國而家 cancel 咗，因為可能而家第三 wave 咧太厲害啦。係。好。雖然我係 test 咗negative， 咁但係佢都話因為安全起見，而家酒店係俾佢。係啊。咁唔緊要啦，你仲有幾日就可以出嚟啦。係啦，好快過啫。咁嚟緊，我相信都會有香港人，即係當然睇定啲疫情啦，都會有香港人繼續過嚟嘅。其實你有冇啲 tips 咧，可以俾下嚟緊想計劃過嚟嘅泰國香港人？譬如有啲咩要帶啊，啲咩神器啊？我知你有好多神器，我好多神器。係，我覺得最主要係個心態，一定係個心態。同埋如果係唔係爭好多錢，即係或者係即係能力做得到嘅，盡量我有露台嘅。因為你有露台嘅時候，你係啦，真係呢個係啱。因為你感覺到你係好似喺個城市入邊，或者係你係冇俾人隔住咗個感覺，咁其實係舒服好多。咁另外我會提議譬如喺買啲旅遊裝嘅 stove 啦，係warm翻啲嘢食啦。咁自己啲藥物啊，各樣嘢啦。咁我自己就中意飲咖啡，即係我唔中意飲3合1嗰啲沖嗰啲嘅。咁我就自己有個咖啡機啊，有個飛 N 字頭嗰啲啦。N 字頭嗰啲我哋唔好講啦。或者 N 字頭嘅咖啡，或者係咩飛碟機啊咁樣，我可以 warm 翻三文治啊咁樣，係啊。咁我自己又帶埋啲乜嘢香薰啊，咁樣即係盡量令到個酒店 feel at home 少少咁樣咯。盡量令到自己唔覺得自己喺隔離緊咁樣。呢個都緊要。最主要係個心態，你覺得自己唔係隔離咧，係自己想，你係自己想靜10日，即係呢個你 twist 翻你自己個 mindset 係啦。好啊，咁我知道你仲有幾日就出嚟啦，咁希望完嚟之後就疫情有改善啦，就可以同你一齊去食個飯啊，咁樣咯。咁好多謝你今日時間 James， 咁你就享受埋呢個係啦，我會自己享受下寧靜嘅日子，係啦，冇錯。好 ，thank you 晒，唔該晒你。OK，拜拜。咁咧今日都好開心啦，可以同阿 James 咧去做一個嘅傾偈嘅 session 啦。咁我都了解咗咧，其實今次而家呢個情況咧，去過嚟泰國實在唔容易啊。咁咧希望佢過多幾日出嚟嘅時候咧，泰國呢邊嘅疫情咧有好轉嘅跡象啦。咁咧無論你嚟緊會計劃嚟泰國啦，爭咩簽證都好，都希望你咧可以睇多唔同嘅網站去了解多清楚咧每次或者每個月嘅簽證有啲咩更新嘅。咁咧，如果你都係揸 APEC 簽證咧，計劃緊入泰國入境嘅話咧，咁你都可以方便瀏覽下以下呢個網址，得到更多嘅資訊。咁今日咧MyKayLab 嘅新一集咧去到呢一度啦，咁希望大家唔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啊 ，thank you。